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芝芝。今集呢，我哋嚟到尖沙咀，我哋準備呢一齊去食呢個電大喜屋。香港呢，大多數嘅放題呢都係一開頭就好高質啦，但係之後呢就會越做越冇咁好食。咁尖沙咀嘅電大喜屋呢，開咗業都2個月啦，網上面呢嘅食評呢一直都係幾好嘅。咁我哋今日呢就去食下，睇下個質素呢有冇 keep 住先。我哋今日呢係食午市3個鐘嘅放題嘅。一嚟到嘅時候呢，就見到弟弟佢哋呢已經食緊啦。我一坐低呢，弟弟就話今日冇滷水鵝，咁呢好彩有煙三文魚慰藉住佢嘅心靈先啦，咁佢都冇乜嘢嘅。即刻出去睇有啲咩食先。咁呢一排雪櫃呢，好多人都影過噶啦，有啤酒啦、茶啦、椰汁、汽水、果汁、奶茶都有噶啦，基本上呢，你諗到嘅都會有嘅。生果呢都有好多種類俾大家揀啦，有西瓜啊、橙啊嗰啲，仲有哈密瓜、紅毛丹、蘋果啊都有。跟住呢一個出晒煙嘅呢，就係擺一啲冷盤嘅海鮮啦，有青口啊、蝦啊嗰啲。三文魚子、蟹子都有。我哋趁其他人揀甜品嘅時候呢，即刻就再影一影。咁我食過去旺角嗰間呢，煙三文魚啊、ham啊嗰啲，佢哋本身都一定會有噶啦。跟住嚟到沙律同埋小食吧呢邊呢，都好齊嘅啲嘢食，好多嘢揀。我記得呢，我上一次喺旺角食嘅時候係冇芝麻八爪魚嘅，呢度就有啦。軟雪糕呢有2隻口味揀啦，咁佢仲有埋脆糖添。突然間想食糖嘅話都有得夾。咁我見到呢，佢哋都有好多唔同嘅酒類啊，有山啤啦，有清酒啊、白酒、梅酒、紅酒、真露都有。熱飲都有幾款，咁我揭咗2、3籠呢，就都係蝦餃同小籠包咯，咁應該就都係得呢2款啦。湯嘅話呢，就係蟲草花烏雞，呢個係廚師推介，但係就冇寫係咩啦。唔飽嘅話，仲可以食飯添。就咁睇，成個環境都好乾淨同埋好整齊嘅。凳都未坐暖啦，趙小就帶我嚟睇雪糕啦。跟住我見到佢呢度呢，可以租用尿袋嘅，好好喎。
咁第一盤刺身呢已經嚟到啦。個花膠呢都 OK 嘅，芝麻八爪魚有好香嘅麻油味。牛舌嘅音唔會好韌。呢個呢，就係妹妹推介嘅鱈魚乾。我哋發現呢，佢哋嘅上菜速度好快，所以第二輪刺身呢，轉個頭食完又到咗啦。今次呢，仍然都係好新鮮嘅，望落去食落去都係。燒蠔呢都好肥美，好陰嘅，但係呢，佢有少少沙。如果玻璃肚嘅人呢，就諗一諗啦。咁網上邊呢，最多人討論就係佢嘅奄仔蟹啦，話好多膏同埋個味都好好嘅。力推呢一個海膽軍艦，我哋都追加咗好多次，食咗好多嚿。另外呢，都非常推介呢個鹽燒左口魚，因為呢，佢隻燒得好香，食落去呢，好有油香味。拖羅蓉小卷都好食，跟住呢，我哋發現呢，佢有劍魚腩嘅壽司，但係佢冇刺身嘅。鱈魚乾呢，妹妹仍然大推。見到弟弟食咗好多隻奄仔蟹啦，於是呢，我就都嗌咗半隻嚟試下，因為本身唔係太超級鍾意食蟹啦，但係都想試下。佢呢的確呢真係好多膏，同埋呢好有蟹膏嘅香味嘅。
我哥呢試咗都推介嘅，同埋佢係算係厚身嘅。你覺得電大喜屋好唔好食啊？普通咯。你覺得電大喜屋好唔好食？我覺得放題嚟講算係幾好食。你覺得電大喜屋好唔好食啊？好味，好新鮮。咁你呢？咁你呢？冇嘢啦，完。然之後我哋繼續再追加我哋想食嘅嘢啦。最後呢，佢會俾張嘢你，叫你幫手呢填下啲 comment 俾佢嘅。我覺得呢電大喜屋嘅質素呢，仍然都仲係 keep 到嘅，所以我覺得係可以推薦大家嚟食嘅。食飽之後呢，我哋就要返屋企吸貓啦。今次呢，我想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屋企其中一個大佬，佢叫做黃敬威。
哇！食埋人哋個兜，喂喂，最後記得 CLS 我哋啊！下集見，拜拜。